大家好，又有 Kimi。咁今集咧，我哋講下乜嘢人唔係好適合去探病問喪啊。咁因為近排咧，最近咧都有啲朋友或者客咧就問我，究竟，哎呀，我今年係可唔可以去探病啊？去或者出席喪禮咁樣啦。如果嗰個親人係好熟嘅，根本其實你應唔應該去，你都要去噶啦，係咪先？只不過你應該係問我，有。即係如果去完之後有啲咩方法化解下，減低一啲影響嘅啫。如果嗰個人同你唔係咁熟嘅，咁你就再睇情況咯。咁啊，但係我哋都略略講下，究竟有啲咩人其實係真係比較唔適宜出席啦。第一，一定係小朋友啦。小朋友通常都係啲氣場比較弱啲啊，容易招陰嘅體質啊。咁所以咧，通常咧冇乜好緊要嘅話咧，都唔會去探病問喪嘅。咁不過通常我哋講嘅小朋友，即係可能比較細啲嘅年紀啦，即係可能讀緊小學或以下嗰啲咯。咁又或者你去探病嘅時候，咁你又探一陣就走啦，快啲就唔好逗留咁耐時間啦。咁第二咧就通常真係唔好紅白事相沖啦。嗰個時間性係幾耐為之相沖咧？咁通常就係講緊3個月內咯。咁你如果3個月內又需要出席婚宴咁樣，咁我哋通常就冇3個月內同時又出席白事咁樣啦。咁啊，如果你係主人家你自己係結婚辦婚禮咁樣，就更加之唔應該喺3個月內係同時有出席白事嘅。咁如果你只係出席別人嘅婚禮嘅話咧，就好少少啦。咁通常都係講3個月內嘅。咁但係如果係好熟嘅喎，係咪先？即係可能兩邊嘅人都係好親嘅人。咁你咪同一個月冇咯，咁啊如果唔係同一個月咧，都已經好少少噶啦，都唔使咁驚。咁講真，如果你自己係搞婚禮嘅，你自己結婚嘅，咁如果你有好親嘅人係過身，基本上你嗰年基本上都應該唔搞婚禮嘅，其實可能要擱置或者延遲佢啦。咁第三就係大肚嘅婦女啦，咁因為大緊肚咧。個體質本身都係比較偏咗去敏感體質嘅，可能容易招陰啦，有 BB 喺肚度。咁其次，你大肚都係紅事嘅喜事嚟噶嘛，咁所以咧都屬於紅白事相沖。咁所以咧，尤其是即係已經見晒肚嗰啲啦，咁啊更加之應該係避免去嘅。咁再其次啦，咁咧有陣時上網睇啊，都好多時會講話犯太歲嗰年咧，就盡量避開即係探病問喪呢一樣嘢啦。咁但係咧，我就唔係好同意嘅。其實點解犯太歲嘅人話唔應該探病問喪，係因為你如果犯太歲嘅話，嗰一年通常可能運氣比較差啲啦，多啲問題出現。咁所以咧，如果你本身個運氣已經唔好噶啦，你再出席呢一啲氣場唔好嘅地方嘅話咧，就會又容易影響翻自己。咁但係都唔係話犯太歲就一定差噶嘛。咁只不過講緊成日講犯太歲，只係講緊你當年有啲變動啊咁樣啦。如果你本身係正正常常唔係咁差嘅運，咁其實出席呢啲咁嘅白事亦都唔係咁大影響咯，未必話咁影響到自己嗰個運啦。咁如果嗰個係你好親嘅人，其實你犯唔犯太歲，你都應該要出席噶嘛，係咪先？咁就冇得話避開嘅。咁但係咧我都會避一避就係咩咧？如果你係生日，尤其是正日，即係我哋講緊係農曆生日啊嚇。咁如果佢係正日，哇！你真係正日農曆生日撞正大殮咁樣，咁通常都真係唔出席嘅。搞喪禮嗰一日未必同一日噶嘛，通常都係譬如今日搞喪禮，咁第二日大殮上山咁樣噶嘛，咁你咪出席前一日嗰個咯，咁你剩嘅嗰一日就唔出席咯。仲有你本身真係屬於一個重病中嘅病人啦，係一個健康好差嘅老人家，咁呢啲咧都真係避一避咯。咁但係唔係話完全唔去得嘅，我覺得你去鞠個躬上之後咪走咯，就唔好話坐喺度咁耐咯。好啦，咁如果你親人你一定要去或者要長時間逗留啦，咁我哋係有咩辦法即係盡量唔好影響自己咧？你可以帶黑曜石水晶啦，即係手鏈嗰啲，咁你可以帶住去個水晶都有少少幫你去
擋一擋呢啲咁嘅負嘅氣場嘅。咁啊，第二簡單啲都可以咧帶啲鹽喺身，咁咧就係必須要粗鹽嘅。咁啊，因為鹽本身係有啲辟邪擋煞嘅功效，咁咧你都可以揾個利是封咁樣帶啲粗鹽入去，咁啊袋住喺身啦。咁啊，如果你本身有拜神有求到嗰啲太歲符，咁你又係記住袋起身啦。或者啲去廟宇求嗰啲平安符咁樣，你咪袋住咯。咁啊，其次亦都可以咧，係去呢個衣紙鋪嗰度咧，就準備定啲好醜紙啦。咁就可以袋喺身嘅，即係袋銀包咁樣啦。咁啲好醜紙袋咗喺身之後，咁去完啦。咁然之後咧，你就可以喺啲路口位咁樣咧去化咗佢嘅，即係燒咗佢啊！或者你可以去完即係最近嘅一個路口位燒咗佢啦，又或者你行到差唔多就翻屋企之前嗰啲路口位咁燒都即係冇所謂嘅，都總之就係化佢啦。同埋臨翻到屋企嗰個門口，通常我哋都會整個類似火盆嘅東西啦。即係好簡單，可能你燒張紙咁樣咯。總之你係臨入屋前咁樣燒有個火咁樣咯，你跨過個火咁樣入屋咁樣，亦都係可以幫助到嘅。啊，講漏咗，咁其實咧有好醜試紙，咁亦都有百解，咁其實咧兩樣都可以嘅。通常好醜試紙係即時用嘅，即係可能你去之前就買定，咁袋喺身，然之後走嘅時候就化嘅。咁百解咧就冇定，因為百解好大張噶，咁你就好少話事前待定張百解嘅。咁通常百解就係事後燒咯，即係可能你嗰排運氣唔係咁好啊。出席完呢啲喪禮啊，或者去完醫院探病啊，咁樣都你之後都可以隨時燒翻張百解咁樣嘅。咁啊睇你事前事後做咯，事前你咪買好丑紙咯，如果事後你就可以燒百解啦。咁啊記住嗰啲燒好丑紙或者燒百解都好啦，就唔喺自己屋入邊燒嘅。咁通常就會喺你屋企，即係如果你樓梯口俾你燒，咁你咪可能喺樓梯口燒咯。如果唔得嘅，屋苑唔俾，咁你咪落樓下燒咯。咁咪或者廟宇有啲都幫你做燒白解咁樣噶嘛？你有天台或者上天台燒咯。咁總之就喺戶外燒嘅呢啲。你好簡單嘅，其實去衣紙鋪買張白解，跟住然之後自己掃一掃個身。咁樣啦。舉個例咁樣啦，譬如有張你當住呢張係白解先啦，咁有張天師嗰個樣噶嘛。咁你個樣咧就係向外咯，掃嘅時候就由頭到腳咁樣掃啦。咁樣，佢個樣係向外噶，咁你就由頭到尾咁掃到落隻腳咁樣咯。咁你就掃完之後就化咗佢就得噶啦。咁就唔使問咁多，哎呀係去唔去得又成咁，好似好複雜咁搞到，其實我都冇乜所謂嘅。你咪照去完化翻咪得咯。即係我覺得犯太歲其實就唔係話唔去得咯，OK，其實就冇乜問題啊，心理作用多啫。咁如果你不過農曆7月真係要去嘅話咧，咁你就真係要帶定呢啲好醜事字啦，咁傍下身啊，帶定啲黑曜石啊咁樣啦，或者有陣時我哋去完呢啲地方咧，都可以自己再加埋沖花涼啊，咁樣去洗一洗個負嘅氣場咁樣咯。所以其實化解方法都有好多嘅，就唔係話哎呀一犯太歲就唔去得啦咁樣嘅。咁今日嘅分享就係咁多，咁下次再見啦，拜拜。